死行過晒，即係話佢係人，你哋都係人。但係佢用呢80年行過嚟，受嘅苦得嘅道，話俾你哋聽，原來我哋每一個人都本身具有如來智慧德性嘅，唔係我獨一無二㗎，咁多位都係㗎。但係因為我哋凡夫擁有住好多妄想執着，呢啲妄想執着咧，好似污垢一樣，好似灰塵一樣，遮蓋住我哋嘅摩尼寶珠，即係我哋本身光芒萬丈嘅如來德性，所以產生好多貪、嗔、痴，呢啲貪念、呢啲憤怒、呢啲愚痴，久而久之造就咗好多身口意嘅業力。譬如我哋有陣時有意無意講過嘅一啲説話，做過嘅一啲行為，或者一啲話。